好啦，我哋上咗高鐵啦。我哋呢班呢係 G6092，咁呢班呢由長沙南去汕頭，咁汕頭就係我哋今集主要去嘅目的地啦。咁呢班喺深圳北開出呢，就係夜晚6:55開出嘅，去到汕頭就係9:15到啦。咁我哋就喺深圳北上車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食個飯咁樣，可以食個飯嘅，呢度買啲嘢食都得嘅。咁我哋到時落咗車再見啦。好啦，我哋喺高鐵落咗車啦。咁我哋落咗車呢，我哋就 call 滴滴啦，去我哋今次嘅酒店。今次嘅酒店呢係名牌酒店，5星級嘅酒店。咁呢度落去啦，就可以 call 滴滴嘅。咁去到嗰度呢，就可以 call 車啦。好啦，我哋放低行李之後呢，就嚟到呢個龍眼南美食家啦。咁我哋今次揀咗呢間細姨甜湯呢，係食一啲糖水鋪嘅。咁呢個呢，就可以食啲芋泥啦。咁我就嗌咗一碗芋泥嘅糖水嘅。好，我哋再行前啦，就見到呢間蛋糯米鋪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有糯米糍食啦、沙冰食啦，同埋有茶飲嘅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哋嚟到第2日啦。咁第2日呢，我哋就call 咗喺滴滴 call 車呢，就大概200蚊度，包埋嗰個過橋費呢，就去南澳島。咁我哋就朝頭早食咗少少早餐，食咗一間腸粉之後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嗰度啦。咁到咗再見啦，各位又見啦！你差唔多到啦，呢度就係準備收費嗰度啦，就叫南澳大橋。咁呢條大橋呢，全長有10.2公里嘅。咁如果自駕或者 call 車嘅話，要另外收98蚊嘅橋費嘅，係咁嘅呢個。同埋隔離有個鐘係咪可以俾你玩下嘅？
度就係太平洋嗰啲船啦。咁呢間都係200零蚊一晚，咁大家可以值得去考慮下。咁呢度咧就係廁所嗰邊啦。呢個咧就喺酒店影嘅日出嘅，咁日出咧係好靚嘅，咁係太陽慢慢升起咧，咁係代表個天係好紅色嘅。好啦，我行下咧就覺得幾好㗎，所以買咗個汕頭樣嘅雪糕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行下就買咗呢杯鴨屎香奶茶，就喺呢個鴨屎香檸檬茶呢間鋪度買嘅。咁雖然佢有話鴨屎香，但係我覺得就麻麻地，唔係幾好食，所以但係建議大家唔好食。真係過得太快啦！我哋要翻香港啦。咁我今次喺123就揀咗呢張係 D7430。留意下大家，G 字頭係高鐵，D 字頭咧係動車。咁如果大家盡量咧就買 G 字頭。不過小弟今次呢次去旅行咁啱冇 G 車，所以揀唔到 G 車。呢個係汕頭開往深圳北嘅列車，時速係250公里，咁呢班都可以值得大家考慮嘅，每日都有嘅呢班。咁呢班雖然係舊式啦，但係我覺得都幾舒服嘅，尤其是有得個前排同後排可以調轉嘅，咁呢個我就覺得幾好，幾舒服嘅。呢個可以值得大家搭呢個列車嘅。咁我哋深圳再見啦嚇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我下集就同大家去發掘更多旅遊景點啦，拜拜。